首先第一個係白蘭花先，白蘭花我哋童年回憶啦，係啦，你試下先。白蘭花超級無敵清香，係超級似真正嘅一朵白蘭花擺喺你個面前咁樣聞。同埋市面而家好少得賣㗎啦。係啦，白蘭花係好難做嘅，亦都冇乜人做咯呢個味。好，跟住就到紫藤花，紫藤花我係未聞過㗎。係啦，而家聞下先。好少有。哦，嗱，佢係比較清啲嘅。係啊。好難去講佢嗰個味嘅感覺，但係好幸福咯！你聞到，好舒服，好溫暖，即係冇咁臭。好啦，跟住到荷花，荷花聞下先。嗱，我哋呢度咧今日總共咧8隻味啊，呢個精油。哦，哇，係咪好？好小型，好似去咗藍蓮院池咁啊！而家好靜心嘅感覺。喂，荷花都好正，嗱，好難搞啊咁樣。嗱，跟住藍風鈴唔使講，藍風鈴即係阿做咩窿嗰個啦，一定正嘅呢個。哇，好香啊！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好過 Jo Malone 添啊。Jo Malone 嗰個咧比較濃啊，即係始終係香水。佢呢一個咧係好清嘅藍風鈴，好清。哇！呢個咧好好瞓啊，呢個好好瞓啊個味。薰衣草檀香嗱，呢一個咧一定係有助眠啦、沉穩心神嘅一個感覺㗎啦。一聞咗落去，即係你嗰晚咧多嘢諗咧，你就整呢個薰衣草聞下，咁你咧瞓得好好嘅一定。嗱，跟住呢個咧應該會係我最喜歡嘅嗰隻檸檬香茅啦，因為咧檸檬香茅又可以驅蟲，然後咧你聞到咧又好醒神。哇，正啊，蚊香。蚊香佢天然驅蚊香，同埋咧你朝頭早咧聞到呢個咧，或者你做嘢咧喺自己書房啊或者 office 啊，做到個人好悶咧，你真係聞一聞呢個咧醒神晒嘅呢一個係檸檬香茅。嗱，藍蓮花我好期待，藍蓮花仲正過紫藤花，我好中意藍蓮花，藍蓮花新嘢嚟㗎嘛，你話係咯？哦，呢一個，哇，藍蓮花咧係因為咧我咪啱啱去馬爾代夫翻嚟嘅。我懷疑馬爾代夫個酒店就係用呢個，因為真係有好高級嘅感覺，高級嘅酒店嘅味。藍蓮花一定要買，好香，喂新嘅喎，同埋藍蓮花係新㗎嚇，之前冇㗎。跟住日本白茶，係啊，呢個就係阿校長屋企嗰陣味啊，日本白茶，你可以買翻5打咯，係啊，因為佢好中意校長同味。係啦，校長同味嘅話咧就揀日本白茶。好啦，跟住白蘭花聞下先，白蘭花嗱，我好相信佢白蘭花係好，因為精油嗰度好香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擺喺門口咧，一入屋聞到咧，你就覺得哇呢家人好有品味喎，話俾你聽。喂，荷花都好正，嗱都係咁講啦。你聞咧係特別濃啲嘅，係，但係咧插咗之後佢揮發出嚟，係啦就散出嚟咧，係啦唔一樣味㗎嚇。係啦，嗱咁佢咧呢3隻咧都係比較特別嘅。其實你出邊買 diffuser 咧比較難買到。首先嗱，即係英國呢個係小蒼蘭，係啦，小蒼蘭咧都仲話可能多啲，但係咧呢隻小蒼蘭係非常清新啊。咁咧呢一個白蘭花係啦，白蘭花同埋呢一個荷花咧，其實出邊咧係比較少見。